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哋 GSG Ucoms 同大家嚟到 Hampshire 一個近住 Surrey 嘅地方，叫做 Farnborough。咁睇個新樓盤嘅，叫做 Wellcroft Wood。咁發展商係 Wedgwood。咁我哋身處呢個位置咧，咁最近嘅火車站去倫敦嘅話，都係最快嘅火車35分鐘就到噶啦。咁所以都可以話係倫敦嘅1小時生活圈之內啦。咁相信喺 Surrey 或者喺 Hampshire 揾開樓嘅朋友咧，應該都聽過一個叫 Heartland Village 嘅屋苑啦。咁其實呢個屋苑同埋 Heartland Village 咧，咁都幾近嘅，咁幾分鐘車程就到啦。咁呢個區比較多啲中小型嘅 town 啦，咁其中一個就係 Farnborough。咁同埋都近另一個 town 叫做 Fleet 嘅。咁你陣間都會同大家介紹翻呢兩個地方。我哋今日介紹嘅可以話係呢個發展商 Wedgwood 最靚嘅4房單位，咁就係前呢間4房獨立屋啦。咁而家係有同款嘅單位係放售嘅。咁放售嗰個位置喺邊度呢？咁就係正係售樓處對面呢條街啦，正前面呢塊地啦。咁有一個向住西嘅花園嘅，咁同埋嗰個花園嘅後邊，即係啲樹嘅後邊啦，咁就係個高爾夫球場，咁所以個環境都係非常之清靜。咁我都等咗好耐啊，終於有同款嘅單位係放售啦。咁前面都有個嘅 double garage 啦。咁呢個屋苑佢嘅樓與樓之間距離都幾好嘅。咁同款嘅單位咧，咁喺呢個屋苑暫時得幾個單位啦，總共。咁而家就放售緊其中一個，就睇下入邊係點啦。4房嘅示範單位屋型係 Henley， 咁係1768尺。嗱，咁入到嚟之後咧，咁個玄關位都好夠闊嘅，咁同埋好夠深啦。咁正望前面就係個廚房啦，咁左手邊咧，咁有個洗手間嘅，咁右手邊就係樓下個廳啦。咁隔離我哋呢隻咩門嚟嘅咧？咁隻門咧，咁就係去翻個車房啦。咁有咗呢隻門嘅話，就非常之方便啦。咁尤其是大風大雨嘅時候啦，咁可以將架車駛入嚟，跟住將啲嘢慢慢先搬入間屋度啦。咁同埋咧，我都中意佢玄關位呢度咧，咁係有好多嘅玻璃可以透啲光入嚟嘅。咁入咗嚟之後咧，我哋嘅右手邊就係個廳啦。咁啲窗都幾大同埋幾深嘅。咁呢個嘅壁爐咧，咁都唔係用柴嗰種嚟噶啦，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啦，可能會有啲咩小動物啦，咁入咗嚟呢個位啦。咁呢個嘅單位咧，咁係會有 underfloor heating 嘅。咁 Wedgwood 嘅新嘅所謂嘅 Eco-Size 啦，係啦，咁佢哋咧都會有晒 underfloor heating 啊。咁屋頂咧會有 solar panel 啦，咁同埋亦都 as a standard 佢會有電車嘅叉電位啦。咁啲窗咧，你見到有起碼4隻可以開到啦。咁係夠大咧，係擺應該都2張嘅3人 sofa， 再加埋1張armchair喺度啦。咁都好夠寬敞㗎呢個單位。咁喺正佢對面咧，頭先就提過啦，咁樓下嘅洗手間嚟嘅。咁個 size 嚟計都係好夠闊。咁因為佢間屋嘅中間咧，咁所以冇窗，不過都有抽氣扇啦。咁洗手間冇窗，我覺得問題就唔係好大嘅。跟住咧就睇下個廚房連埋飯廳嘅位啦，咁係用晒成間屋嘅闊度嘅，咁所以個空間感係非常之好啦。咁
咁我哋先由呢邊睇起先啦。咁呢度咧，咁係另一個嘅廳嘅位啦。咁有個好高身嘅窗。咁呢邊咧，亦都可以夠位擺最少2張嘅雙人梳化噶啦。咁因為呢個成個廳咧都好夠闊啦。咁所以就算擺咗呢2張梳化喺度，亦都唔覺好阻埞啦。咁而家咧就擺一張嘅8人飯台，咁但係如果想將飯台可以大啲嘅話咧，咁其實都可以考慮將其中一張梳化可能整細啲啊，即係擺張細啲嘅梳化啦，又或者係擺喺側邊啦，咁就可以用多啲呢一個位咧，擺張長啲嘅飯台啦。咁佢呢邊咧有個好大嘅落地玻璃嘅 patio door 嘅，係可以摺起嗰種啦。咁當摺起咗之後咧，夏天開咗個大嘅門就非常之舒服啦。咁都幾多嘅玻璃啊、門啊、窗咁啦呢個位。咁睇下廚房呢邊啦。咁呢個嘅 island 係一個 option 啦。咁樣如果係揾發展商去做埋嘅話咧，咁係可以做埋個電嘅位嘅，咁就方便好多啦。咁尤其是咧，因為下一日鋪咗 underfloor heating 咧，咁你都唔想搞個地板嘅啦。咁所以如果揾發展商做埋嘅話咧，咁就係啦，最方便、最穩陣嘅方法啦。咁佢做咗個插電位之後咧，或者電源之後咧，咁呢邊係可以擺個好似佢咁大嘅 wine cooler 嘅。咁另外呢兩邊咧，亦都仲有位可以擺啲都幾深嘅櫃啦。咁另外呢一邊咧，咁就可以做翻個 breakfast bar 嘅位。咁喺我哋嘅而家嘅左手邊咧，咁係有2個雪櫃嘅。咁呢個咧亦都比較少有。咁呢個亦都係相當之適合香港人啊！咁除此之外咧，咁呢邊仲有多櫃嘅位嘅，下底都係啦。咁有2個焗爐，咁而呢一個咧係我個人最中意嘅一種櫃啦，拉出嚟，咁兩邊都可以拎到嘢，咁同埋最埋邊嗰啲嘢咧，亦都可以好容易咁樣拎到啊！咁係有5個火嘅無火煮食爐頭嘅，咁上面一個大嘅抽油煙機啦，咁啲櫃桶咧亦都相當之闊咯。咁都係做晒 soft close 噶啦。咁有2個中型 size 嘅星盤啦。咁呢邊嘅窗咧都幾夠大嘅，係望翻住個花園。咁而呢邊咧就有個嘅洗碗碟機啦。咁同埋呢邊咧仲有更加多櫃嘅位去擠嘢。咁我個人咧都好中意呢個廚房啊，尤其是佢用晒成間屋嘅闊度啦，咁個空間感真係非常之好啦。咁佢隔離咧亦都有個嘅洗衣房嘅，咁有個乾衣機同埋洗衣機嘅位啦，可以分開嘅。咁同埋亦都有另一個嘅星盤喺度，隻門咧可以出翻去間屋嘅側邊啦。個 fuse box 就擺咗喺度啦，咁上面亦都有抽氣扇嘅。咁除此之外咧，咁呢邊下低呢個位，咁亦都係收埋咗樓梯底嘅位。咁同埋啲寬頻位都喺度啊。
呢個廳就好靚，靚到唔捨得走啊！好啦，咁咧睇完咗樓下之後咧，咁我哋就上去樓上啦。咁樓梯咧唔係對到正個門口嘅，係啦，咁係打橫咗呢一種啦。咁上到嚟之後咧，第一件事見到嘅好開心嘅就係好大嘅窗咧，令到成間屋嘅中間呢個走廊位係非常之光線充足噶。咁你上到嚟之後咧，咁左手邊有2間房啦，咁右手邊亦都有一個 family bathroom， 再加埋另外2間房。咁我哋就先由大房開始睇起啦。咁呢個單位有2個嘅ensuite嘅，咁呢個主人房咁當然係ensuite啦。咁啲窗亦都係相當之大嘅，咁係同樓下個廳嗰個啲窗差唔多啦。咁但係佢可以開到嘅窗就更加多啦。咁上面嗰5隻全部開到，再加埋下底有2隻可以開到啦。咁樓上就會用咗個 radiator 噶啦。樓下用 underfloor heating， 樓上用 radiator 嘅歌，亦都係一個好 standard 嘅做法啦。咁你見到其實呢個位係非常之闊嘅，係啦，即係唔需要，其實可以擺到櫃喺度，都完全地唔覺得好阻頂咯。擺喺呢一個位嘅話，咁又或者咧，呢個位可以擺張台啦，梳妝台又好，工作台又好。咁而呢邊咧，亦都係非常之闊落啦。咁有個大嘅入牆櫃嘅位嘅，咁都好夠大同埋深噶啦。咁呢邊仲有啦，咁呢邊都係，所以咧應該都唔會唔夠位擠嘢。呢度樓上同樓下都係大概2.5米高啦。都係一個 retro 嘅 standard 嚟嘅。跟住咧就睇下呢一個嘅 ensuite啦，咁係非常之寬敞嘅一個 ensuite啦，都好少見到一個嘅係啦，唔係family bathroom有咁多位啦。咁有窗嘅，咁佢大到咧係咪大家可以望下？差唔多比我哋平時見開嗰種嘅ensuite大概大最少1半啦。咁呢邊咧有個嘅企缸嘅位啦，咁應該係可以同佢講話加多一個嘅花灑頭嘅。咁大家沖涼嘅話就唔一定要淋濕晒成個身啦。咁後邊有個高身嘅晾毛巾架啦，咁上面亦都有抽氣扇嘅。咁呢啲擺嘅位都係合適同埋夠寬敞嘅。咁睇完咗咁靚嘅主人房之後咧，咁我哋就過去睇下隔離呢個另一間嘅套房啦。咁係當然係雙人床啦，可以擺到。跟住呢一邊咧，咁係有個衣櫃嘅位。咁啲窗比例上都算係 OK 大嘅。咁浴室亦都係有窗啦。咁呢個就冇頭先嗰個咁大，咁其實都好夠 size 㗎啦，都好夠闊㗎啦。咁亦都有個晾毛巾架擺咗呢個位嘅。咁而個企缸咧，咁亦都係好夠位㗎啦。咁上面咧有個抽氣扇添啦。咁企缸就當然會做全磚啦。
好啦，睇完咗呢兩間嘅套房之後咧，喺度望望上面，咁係可以去到個閣樓嘅。咁之後我哋就睇下剩翻嗰兩間房同埋個 family bathroom 啦。我哋先睇咗呢一間房先。咁呢間就可以話 bedroom 3啦。咁個窗個比例上都 OK 嘅。咁係間雙人房。咁呢邊亦都有個位可以擺個衣櫃啦，入牆又得，你就咁呢種 freestanding 嗰種又得。咁同埋咧都係相當之闊落嘅。咁所以就算好似佢咁擺個櫃又好，擺張嘅書枱又好，咁其實呢邊咧都唔覺得叫做好窄咯。跟住咧，我哋就睇下呢一間房啦。咁呢間房而家做咗間單人房嘅。咁其實我都覺得做單人房可能合適啲，因為擺雙人床嘅話係擺到，不過就可能會感覺逼狹咗少少嘅。咁個窗嘅比例上都好夠大啦。咁如果好似佢咁擺一張嘅單人床呢個位嘅話咧，跟住咪擺張書枱，咁呢個位就可以擺翻個衣櫃啦。又或者將佢調下位又得，可能將嘅床擺喺呢個位啦，跟住呢個位擺張書枱，咁呢個位就可以擺個衣櫃啦。因為其實佢嘅空間唔算少嘅，比較長型嗰種，咁但係大家可以係啦，點樣去鍾意點擺法啦。咁再望下外邊嘅景。咁出返嚟之後咧，咁呢邊有個 storage 嘅，咁有個好大嘅熱水缸嘅位啦。咁始終呢個單位有3個嘅浴室啦，咁都 make sure 如果大家一齊沖涼嘅時候，咁都有熱水供應啦。因為就咁一個嘅波爐係唔會夠力嘅。咁到最後咧，就睇埋呢一個嘅 family bathroom 啦。咁係有窗嘅，咁呢個亦都係相當之闊啦。咁係 shower over bath 呢一種嘅，毛巾架就擺咗喺度啦。會唔會個位唔係咁合適咧？睇下先。嗱，講開沖涼之後啦，跟住出咗嚟，咁要轉個彎嚟到拎毛巾啊。OK 嘅，唔係太差嘅。咁上面咧，亦都有個抽氣扇添啦。咁所以呢3個嘅浴室其實個 size 都唔錯嘅。咁同埋全部都有窗啦。咁我哋睇完咗呢一個嘅示範單位啦。咁1700尺4間房，咁其實全部房嘅 size 都唔錯嘅，都算係幾實用。咁同埋好鍾意嘅，咁就係佢呢個位有咁大嘅窗，可以透啲光嚟到呢一個嘅走廊位啦，俾人感覺係真係好舒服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呢個整盞嘅低啲嘅吊燈啦，咁亦都可以令到呢個間屋嘅感覺係更加豪宅 feel 啊！好啦，咁咧我哋就睇完咗呢一個嘅示範單位啦，咁你就睇下出邊嘅周邊環境啦。咁呢個同款單位嘅放售價係850K，咁頭先提過啦，咁係喺正呢一個 sales office 嘅對面街啦，咁有個向西嘅花園嘅。咁其實喺發展商開工之前咧，我哋已經睇定個環境係點啦。咁當時只係完全地一個地盤啦，咁但係其實應該起樓咧都可以起得好快嘅。咁前面見到嘅呢一塊嘅地盤啊爛地咧，咁其實話咁快4個月之後咧，咁已經變咗咁靚啦。咁呢塊地本身係高爾夫球場嘅一部分啦，咁就賣咗部分高爾夫球場，咁就
變咗呢一個嘅住宅用地。咁部分嘅高爾夫球場依然係存在嘅，咁喺正個屋苑隔離嘅啫，咁所以呢個位置都係相對地清靜啦。咁唯一一個可能冇咁完全地清靜嘅位呢，咁就喺我哋嘅右手邊。咁其實呢排屋嘅後邊有一條嘅公路啦。咁嗰條公路亦都唔算叫做好近嘅，咁不過靠近呢一邊呢，咁就會靜啲啦。咁呢條路都唔係一條忙嘅路，大家見到係根本上冇乜車行啦。咁就行30 mile 嘅啫，咁所以都行得偏係慢嘅。咁我哋右手邊嗰啲屋呢，已經開始係成型噶啦。咁喺呢排屋嘅見到啲樹林嘅後邊呢，咁就已經係高爾夫球場啦。咁呢邊呢，有條路係可以入去個屋苑個位嘅。我哋陣間喺個 size plan 度再同大家去講翻呢一個位。咁呢排樹嘅後邊呢，亦都係高爾夫球場啦。咁所以可以話係俾個高爾夫球場圍繞住其中一邊啦。咁所以如果大家中意打高爾夫球嘅話，就非常之方便啦，行過嚟都唔使2分鐘咁就到啦。咁高爾夫球場始終有多少嘅高低起伏嘅，咁所以個屋苑呢，有少少嘅暗斜位都唔出奇嘅。咁我哋就同大家睇個 size plan 先啦。咁呢個就係成個嘅 Phase 1，咁總共大概104個單位。咁而家主要放售緊嘅係上面嘅呢一 part。咁上面呢，你會見到呢邊有2個嘅藍色嘅位啦。咁呢2個都係 share ownership 嚟嘅，咁最少要30% 嘅 ownership 啦。咁所以呢個都係類似居屋。咁而下低呢邊呢，咁就有啲嘅公屋嗰種單位嘅。咁呢個係成個係 Phase 1啦。咁 Phase 2喺下低呢一邊。咁下低呢邊咁暫時仲未有好多嘅資料嘅。咁等個 planning permission 去批啦。咁你預計喺2024年嘅6月7月應該會批噶啦。咁大概有70至90個單位。咁下低 Phase 2嗰邊咧，咁都係啲大嘅單位啦。咁都唔少啦，會過 mil 嘅1.2啊、1.5個 mil 嗰種啦。咁呢邊兩邊嘅，咁其實都係個高爾夫球場啦。咁而家放賣緊嘅，咁呢啲主要都係獨立屋為主。咁係嚟到呢一邊咧，咁先至會有啲嘅semi 啊咁咯。咁頭先就提過啦，咁呢個 Valcroft Woods 嘅屋苑，同埋呢個叫做 Heartland Village 公園咧，都幾近下嘅。今日就睇翻呢個叫做 Fleet 嘅地方嘅介紹啊。嗱，咁 Heartland Village 咧，咁其實就喺2個 town 之間嘅，一個叫做 Farnborough 啦，另一個叫做 Fleet。咁我哋嘅身處咧就係 Fleet 嗰度啦。咁 Fleet 咧，咁其實係喺 Hampshire 入邊啦。咁一個大概43000人口嘅 town。咁 Fleet 咧亦都喺嗰個叫做一個 Heart 嘅個區入邊啦。咁有 Hampshire 有 Heart 有 Fleet， 咁咩回事咧？咁當係香港嘅地理位置咁先算啦。咁 Hampshire 咧就可以話係新界區啦。咁 Heart 可以話係沙田區。咁 Fleet 呢個地方咧咁就係沙田區入邊嘅大圍區咁啦。就係大概係咁嘅 concept 啦。咁呢邊咧都有啲靚嘅酒吧啊咁嘅地方嘅。咁而家咧就係星期日嘅下晝5點幾啦，咁所以大部分嘅鋪頭咧都閂咗噶啦，剩翻開嘅都係餐廳啦。嗱，咁啱先都提過咧，咁 Heart 呢個地方咧亦都係全英國其中一個最適宜住嘅地區之一啦。咁其實咧早喺2011年啊開始咧，咁有連續7年嘅其中入邊6年咧，咁都係評為係 best place to live 咯。咁係點得嚟嘅咧？呢個嘅評分標準就係計翻人口嘅收入啊，佢嘅人均壽命啊，佢嘅失業率啊、治安啊、多唔多陽光啊等等嘅。嗱，咁我哋前面呢一個咧，呢個嘅 Heart Shopping Centre 咧，咁其實入邊咧，其實係有間嘅 Waitrose 啊。咁亦都係呢條 High Street 入邊3間大嘅超市其中一間啦。咁另外2間咧就係向前啲行嘅 Marks and Spencer 同埋 Sainsbury's 啦。
咁不過行遠少少咧，咁向住 Farnborough 即係向住東嗰邊方向行嘅話咧，咁亦都會有其他超市啦，譬如 Morrisons 啊、Aldi 咁啊。咁呢度亦都係一個傳統嘅白人區，咁大概92% 人口係白人。而一個靚嘅區咧，咁個樓價都唔會太低㗎啦。咁一間3房 semi 啦，咁都要起碼450K 起啦。一間3房嘅獨立屋就500K 起。如果個2房嘅 flat 咧，咁就225K 起。嗱，咁睇完咗 Fleet 之後咧，咁我哋就去另一個 town 叫 Farnborough 度睇一睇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大家都見到啦，其實都係好喺正個 town centre 入邊啦。其實就唔好大嘅啫。咁一頭一尾都行大概5分鐘行晒㗎啦。咁我哋而家啱先嘅右手邊就係呢一個嘅 shopping centre。咁其實附近咧，除咗呢條大街之外咧，咁隔離有啲 Asda 一啲嘅 retail park 嘅。咁喺正呢一個位咧，亦都有間 Iceland 啫啦。咁其實再行前少少咧，亦都有間唐人嘅超市啊。咁 Farnborough 呢個地區咧，依然仲係喺 Hampshire 入邊嚟啦。不過其實佢咧就好近 Surrey 噶啦，基本上呢度揸車過去向東行咧幾分鐘咧就去到 Surrey 啦。咁同 Fleet 比嘅話，其實 Farnborough 呢度咧比較多嘢賣啲嘅。咁但係個區咧感覺上咧就冇 Fleet 嗰邊咁靚啦，冇嗰邊咁中產。咁其實再睇翻啲 crime rate 啦，咁 Fleet 嗰邊其實個 crime rate 係54啦。咁依度咧就大概83，咁所以咧咁嗰個數字越低越好啦。咁所以其實依邊嗰個治安喺個數字上就冇咁靚仔嘅。咁喺我哋而家嘅左手邊咧，咁就係啱先提過嗰間賣亞洲食品嘅超市啦。咁你再睇翻二手樓嘅樓價啦，咁呢度嘅3房 semi 咧，咁其實大概375至400K 已經開始有得交易，同埋都唔差嘅。咁而3房嘅獨立屋咧，咁就大概係450K 起啦。咁所以咧都係比 Fleet 嗰邊平咗大概係10% 左右嘅。咁同 Fleet 嗰邊比咧，咁呢邊係比較多海外出生嘅人口嘅。咁呢度大概係80%嘅人口啦，喺英國出世啦。咁但係 Fleet 嗰邊咧有90%嘅人口都喺英國出世咯。咁白人比例上都係相對地偏低少少嘅。咁呢度大概80%嘅人口係白人咯。咁我哋公司喺英國買新樓覆蓋大量嘅地區啦，咁包括咗倫敦入邊大量嘅屋苑。咁如果覺得倫敦太貴嘅話，咁其實有啲性價比好高嘅地區嘅，咁包括咗倫敦西邊嘅 Swindon， 又或者倫敦以北一個非常之受香港人歡迎嘅落腳點 Milton Keynes。倫敦西邊嘅 Reading 包括咗 Wokingham， 咁附近嘅 Surrey 同埋 Hampshire， 咁出名屋苑包括咗 Heartland Village 啦。咁中部嘅話，咁亦都有一個香港人非常之熱門嘅地區 Nottingham， 同埋附近嘅 Mansfield， 咁同埋喺西南部嘅 Bristol，同埋附近嘅 Gloucester。 咁中部嘅當然唔少一個大城市就係伯明翰，同埋佢隔離非常之多香港人嘅 Solihull。 咁如果鍾意大學城嘅話，咁亦都可以有劍橋，又或者牛津可以選擇嘅。又或者倫敦嘅東邊肯特郡啦，咁亦都有啲多香港人地區，包括咗係 Maidstone。咁至於南岸嘅話，咁亦都有 Brighton 西邊嘅 Chichester， 又或者 Brighton 東邊嘅 Eastbourne。咁其他地區包括咗有 Nottingham 以南嘅 Leicester 啦。咁喺伯明翰向西邊一個新興嘅地區叫做 Telford， 同埋 Telford 隔離嘅 Shrewsbury。 咁而我哋有合作嘅發展商咧，包括咗大家都熟悉嘅一個名牌發展商叫做 Berkeley， 咁我哋有做晒佢哋全部嘅屋苑。
咁亦都有全英國最大嘅發展商 Barratt Homes， 同埋佢旗下嘅名牌發展商 David Wilson Homes。咁另一個質量好高嘅發展商叫做 Hill 啦，咁由劍橋起家嘅，咁而家都開始有做牛津同埋倫敦嘅屋苑。咁另外亦都有好多特色好靚嘅單位啦，發展商叫做 Redrow。咁一個由 Isle of Man 起家，跟住而家喺英國本土新興嘅發展商 Dandara。另一個全國性嘅發展商 Crest Nicholson。咁除咗大發展商之外，我哋都有做比較細嘅發展商，咁包括咗Olivia Homes， 咁同埋專係做倫敦周邊嘅 Mark Group。係 Surrey 一個叫做 Haslemere 好靚嘅小鎮啦，咁有車係直去倫敦。咁呢個小鎮亦都係一個山頂嘅富人區。咁上山頂之後呢，咁我哋就喺我哋嘅左手邊有個新嘅屋苑。咁呢度附近嘅居民啦，咁啲屋都好大好靚嘅。呢度係可以行返落去市中心，咁大概10零分鐘左右。咁嗰邊有3間超市啦，包括咗 Waitrose。大家有興趣嘅話，可以睇返下低嘅連結。咁如果想近火車站出倫敦嘅話，仲有其他嘅選擇嘅。咁其中一個就喺一個叫做 Maidenhead 嘅地方啦。咁佢有一個嘅火車站，同埋亦都有 Crossrail 嘅。咁一個嘅新嘅屋苑，咁都係放售咗1個月到啦。咁已經係賣咗20幾個單位啦，賣得超級快啊！咁屋苑個名叫做 Spring Hill。咁個發展商係 Barclay， 咁喺一個嘅現有嘅民居入邊啦，咁同埋亦都係非常之近一個高爾夫球場啊，咁所以環境都係非常之清靜。咁大家去睇翻下低嘅連結啦，咁係介紹翻呢個屋苑嘅。咁而喺近住 Guildford 同埋 Woking 啦呢兩個靚灘之間呢，咁有一個新嘅屋苑。咁而家係放售緊2房、3房同埋4房單位嘅，咁亦都有現樓啦。咁屋苑已經有巴士站去到 Woking 同埋 Guildford 噶啦。咁大家可以睇翻下低嘅連結。咁由 Bracknell 向南行20零分鐘，可以嚟到一個大家都聽過嘅 Heartland Village， 一個非常之靚嘅 Barclay 嘅屋苑。咁係一個近住 Fleet 嘅地方啦。咁而家有少量嘅3房同埋4房嘅現樓單位。咁距離 Heartland Village 只係唔夠10分鐘嘅車程。咁去到 Fleet 嘅另一邊呢，咁有一個嘅屋苑叫做 Hares Hill。咁而家係啱啱開始放售最新一期。咁大家有興趣嘅話，亦都可以同我哋聯絡。咁距離 Heartland Village 都係幾分鐘車程啦。咁就可以嚟到另一個嘅 Redrow 嘅屋苑，咁係叫做 Valcroft Wood。咁而家亦都有3房、4房同埋5房單位係放售緊嘅。咁呢個位置咧係一個嘅高爾夫球場隔離啦，咁所以都係非常之清靜嘅位。咁我就睇下倫敦西邊有啲咩屋苑放售。咁其中一個啦，近住 Wokingham 嘅地方，今日叫做 Finchwood Park。咁發展商係 David Wilson Homes。咁正呢個位前面咧，去到街口嗰度已經係有個巴士站噶啦。咁呢個個來回巴士站咧，係可以去到 Reading 又或者去到 Wokingham 嗰邊啦。咁喺屋苑行過嚟都係大概2分鐘就到噶啦。咁前面咧亦都有個大嘅運動嘅體育設施啦，咁同埋一間嘅小學。咁基本上行路過去呢，咁都係10分鐘之內一定會到啦。今次介紹呢個樓盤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中意段短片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歡迎大家去 comment、lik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如果大家想透過電影角度租樓、賣樓、裝修，甚至乎買樓呢，亦都歡迎隨時揾我哋嘅喎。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